坐大定向我來揮手，嚇得我騰騰神也。喂喂哇，呢度係咪 Talk Talk Hello 熱線係啊？有咩可以幫到你入嚟坐一坐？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Talk Talk Hello Channel 第3集。我係 Gigi 啊，我係學緊南傳佛教嘅 Ivy 啊。Ivy 你好 Gigi 你好 ，Gigi， 我記得我啱啱識你嗰陣時候咧，你個人係好酷噶，即係你係俾人覺得你係唔好過嚟啊，我唔想同你接觸，唔知噶，唔好問我啊。即係你係好酷到咧，仲有唔識笑嘅。其實應該咁講，因為我由細到大都會有啲咁樣嘅經驗啦。咁當然有人會信，有人唔信啦。咁啲人就會問你好多問題啦，即係或者好想知呢樣嘢，可能就係話覺得啊好有趣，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想答，因為其實即係包括而家我哋喺度講呢樣嘢，啲眾生都會聽噶嘛。咁樣咁我講得啱唔啱，當然由佢哋自己定奪啦。如果我講得唔啱，咪搣我咯。我俾我爸爸搣噶，爸爸係啊。即係我往生咗嘅爸爸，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同爸爸嘅關係啊？哦，我2歲幾就爸爸離開咗我啦，只有我媽媽帶住我哋啦。咁而我嗰陣時細個咧，成日因為已經睇到啲眾生啊嘛，我有陣時有乜問題咧，我就會裝香。裝香就話爸爸，你可唔可以我夜晚瞓覺你入嚟個夢度啊？我有嘢想問你。好多年都有咁樣做，而每一次都 OK 嘅。每一次爸爸都入你個夢嗰度答你嘢，係即係佢會出現啦。佢可能未必會講，但係佢會即係出現咗俾我知道有心。我其實可能我係要一個愛咯，掛住咯。但係雖然我嗰陣時好細個，但係都會覺得有掛住。你講而家講。於是又有啲淚水，因為係好得意嘅，都唔知點解。後尾我知道原來可能當下嗰陣時我哋太細個，我爸爸好掛住我哋，放唔低，咁就一直喺度。係啦，咁我媽媽又好掛住佢，又放唔低。咁我爸爸變咗可能錯過咗佢應該去嘅地方，亦都咁講。我哋嗰陣時可能亦都唔識點樣去做回向功德啊各樣。佢又有心事未了，放唔低，令到佢咪一路停留咗喺我哋呢個空間裏。咁你會唔會成日見到佢咧？即係除咗你裝香見到佢之外，即係我去拜山或者我哋落街燒嘢俾佢，因為我哋一定會寫佢個名噶嘛。好似你之前講過，原來法師講我哋俾佢嘅嘢就一定寫佢名，佢就會嚟啦。咁係咪真係寫咗佢名，佢就出現，定係喺嗰度等緊？等緊。早幾年嗰陣時，我仲見到佢嗰陣時咧，我去拜山，佢真係會出現嘅，係離遠望住咯。我知道。爸爸喺度，但係呢幾年已經冇啦。爸爸應該放低咗啦，可能又儲夠分啦。係啦，同埋我又一路好好咁學習南傳佛教法師教嘅嘢，回向功德，幫多啲爸爸，幫多啲其他眾生咁樣，咁令到我覺得好好喎。因為而家連我媽媽都發唔到夢，見到我爸爸。哎呀，真係好啊，真係要幫佢哋。係啊，真係㗎。又係唔好嫌我哋侵啊！呢個 channel 都係想同大家講，好多往生嘅親戚朋友都好需要我哋幫。係啊，即係嚟緊清明節啦，咁樣嚇，即係無論係有啲咩節日啊，咁樣其實都可以為佢哋參加啲活動啊，跟法師佢哋一齊去回向功德俾佢哋啊，或者有得點燈啊，或者係誦經回向啊咁樣，因為其實咧係借助法師佢哋三寶嘅力量去幫我哋去送呢樣嘢俾佢哋。可能我哋有陣時心力唔夠啊，自己一個人即係唔夠力噶嘛，喺我哋相應嘅道場嗰度有法師帶領，有智者去帶領，老師帶領嘅時候會更加好咯。咁你同爸爸冇傾過偈嘅，冇出現，點解你唔同佢傾咧？我其實唔係冇傾嘅，但係因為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呢幾十年，即係我係有可能我俾人蝦啦，咁我爸爸我今日俾人蝦，你今晚可唔可以？我真係裝香咁樣同佢講，我係嗰陣時細個，唔知點解我會自己識走去裝香，我都唔明點解自己會咁，即係可能呢啲都係我前世事。總之我就係好多嘢係或者冇人教我，我自己會去做。咁即係可能嗱，譬如有啲往生嘅家人，如果佢哋仲喺呢一度，其實你係可以同佢哋 connect 嘅，就算你見唔見到，你都可以用個心同佢哋去聯繫，可能真係做誠心同佢哋傾偈，佢哋會聽到嘅。係啊，咁所以就係話，而家我身邊啲朋友，如果有人屋企往生，通常我都會頭嗰7日就叫佢哋去揾請係啦，相應嘅道場去誦經俾佢哋啦，咁樣，因為佢一定喺佢成日浮遊緊嘅地方，可能公司啊或者係屋企啊咁樣，你就可以話俾佢聽啊，你好好地唔使掛住我哋啦，即係唔好等佢留喺度，即係其實就係我知道。
候，我哋未必捨得我哋身邊嘅人，但係我哋一定要放手。如果唔放手，佢哋本身可以去到佢哋可以去嘅地方，都會留低咯。係啊，其實就係話唔係淨係人嘅，寵物都有。即係我身邊有朋友都有好掛住啊咁樣，咁我都有講，即係真係唔好啦。你會牽引到去，佢因為見到你咁樣，冇得投胎。係啦，冇得去到佢應該去嘅地方。點解我話未識南泉嘅時候識得個高人啦？咁其實咧嗰陣時咧，我跟個高人嗰陣時咧，佢會喺嗰度有啲叫做聖物啦，我哋叫，咁我就會掛，咁同埋咧佢就會每個月俾一啲嘢我，然後拍身體咧燒咗佢啦。咁其實咧佢形成，我真係跟佢初球嘅時候係起碼90% 係睇唔到噶啦，已經，佢好似封咗，好似封咗，但係我都有少少 feel 嘅。後尾慢慢就開始又唔係咯，我都會見到。啲下路行街嘅時，明明前面一紮過嚟，跟住佢哋會行到我前邊一個距離咧，佢哋會好似突然間散開分叉咗，佢哋喺我旁邊個又埋唔到我身，我感覺佢哋嘅 eye contact， 大家就話：哇，咩料啊？點解咁嘅呢條友？當日我係有個保護膜咁樣嘅，咁我一路跟個高人，除咗有個保護膜啦，咁亦都係佢俾我睇到天上面嘅靚咯。咁天上面係咪真係好靚嘅？係啊，好靚噶。跟住而家我認識咗南傳佛教啦。咁喺南傳佛教，我哋嗰度都有啲 video 睇到係法會啊，或者係一啲 video 度製作出嚟嘅 video 睇到，哦，原來我睇到嘅嘢真係呢啲嘢嚟嘅喎，咁樣。咁呢啲可以慢慢再分享啦。我記得我開始認識南傳佛教嗰陣時，我就同個高人講我要拜別佢啦，因為我好想入 camp 做短期出家。咁我個高人同我講，佢話我咁樣做係唔啱噶嚇，會有一啲嘅後遺症啊。佢叫我諗清楚，但係我一日之後我再 WhatsApp 佢，我話我都會依心而行，一定要做。因為其實我係跟呢個高人嘅時候，我會聽到人誦經，但係嗰經文完全唔知佢哋誦咩經。我問過佢，佢話呢啲係你前世事，唔好問。跟住我就拜別咗佢啦。拜別咗佢之後，嗰陣時同你都係開始熟啲啦，就未熟啦，都開始熟噶啦，都開始熟，因為我都好愛你，你又好愛我。我哋知唔知我叫阿 Gigi 做 Honey， 佢又叫我做 Honey， 咁我老公叫佢做 Honey 咁樣。咁我記得我拜別咗佢之後咧，嗰啲蝦佬去騷擾我咧，就越嚟越犀利。係啊，佢嘅騷擾係玩我咯，即係可能你冇咗保護膜啦。我試過喺條街行下，佢哋就喺上面做跳樓嘅動作。其實我見到有嘢跳落嚟，梗係走啦。其實走嗰陣時係得我一個走，因為周圍啲人就望住我，以為我黐線。我好似見過呢個動作㗎，因為佢哋跟住佢會停到喺我頭上面幾尺，然後咧就掉下，係啦，然後掉下，然後笑咯，即係望住我笑，跟住我係好無奈咯。咁我記得我同你講過呢樣嘢，後尾你就送咗一個佛牌俾我，我話我唔要你啲嘢咁樣，跟住你話，哎呀，你帶住先啦，你帶住先啦，你就猛咁同我講，咁我就帶咗一個祖師牌喺個身，咁而呢個祖師牌第一次可以幫我嘅都係一個故事，咁有一次啦，我哋都係夜晚黑去寺院嗰度聽完師傅講佛法，打完坐之後啦，咁我哋就離開，咁我咧就坐喺個朋友嘅電單車嗰度開車咯喎。正在開車之際咧，我就見到有兩個眾生係飄嘅眾生，一個咧係條脷舐我前邊揸車個朋友，跟住嗰陣時我就好驚，我就即刻攞一隻手，即係攞兩隻盤，兩隻手捉住我個朋友，跟住另外個眾生咧係掹住我後邊喺度扯我，咁跟住佢扯我嗰陣時，我諗住死啦，瀨嘢死嘅大件事啦，會有事啦，即時我諗起你送俾我個佛牌。跟住我就放開一隻手唯有，咁即刻攞個佛牌出嚟就講，祖師請你救我。我講完呢句嘢之後，淨係諗住祖師個樣，跟住突然之間好大嘅光芒，咁樣彈咗。我係聽到啪咁樣嘅，我係直頭點解會啪咧？我係聽到突然間好大光芒啪咁樣啦，跟住即係嗰兩件眾生就冇咗。
電單車好快噶嘛，係啊，咁佢哋都好快咁跟住你哋，係啊，就係嗰個奶個朋友佢係唔知麻瓜嚟噶嘛，哦咁唔知噶嘛，但係我覺得唔掂喎，佢奶佢唔緊要啊，佢冇感覺，但係後面嗰個掹我有感覺啊嘛，而後面掹我嗰個感覺令到我隻手箍住前面嗰個人，佢都覺得係有問題啊嘛，咁其實再係落嚟，可能我會發生交通意外。哇！佢哋真係玩得好大喎，咁樣做乜事咧？嗰次有冇做過架梁咧？其實都唔記得啦，因為嗰陣時都好多時有陣時做架梁。咁你而家識做咧，回向翻俾佢哋。係啊，因為嗰陣時真係好多時都會做架啦，人哋有乜嘢嘢我又衝去，所以之前都可能喺第二個頻道都同你講過，哇！你無端端叫我去做嗰陣時，我都好驚。咁我明點解你咁酷啦，因為你就真係唔想理咁多嘢，亦都唔想做架梁。係因為要受嘅，即係其實你幫人，但係我願意受。你而家直至而家呢刻問我，其實我都會願意幫，我都會願意受。咁我覺得有能力，咁我都會幫。係咪睇下值唔值得幫先？咁都係嘅，呢個係應該係有智慧地去幫。好開心你收咗個佛牌。係啊，因為咁樣你就你話啊，其實呢個佛牌係有一個故事嘅，咁跟住我就接受咗呢個佛牌啦，一路掛到而家咯。因為呢個佛牌已經係一次就係呢一次嘅事件啦，第二次就係跳樓嘅事件啦。啊，其實呢個 channel 唔係賣佛牌嘅，大家唔好誤會啊。係啊，其實仲有一次嘅，但我想講下咧，其實唔係話淨係呢一個佛牌，而係本身你去請一啲翻嚟喺你嘅導師啊，或者你相信嘅高人度請啲嘢翻嚟，你要同佢 connect。如果唔係咧，乜都幫唔到你。Ivy 突然間你提起我都想講講當下嗰刻嗰陣時咧，我其實有少少我唔跟你啫，高人，我拜別咗你，我跟南傳啫，點解我冇咗個保護我嘅？你係咪收晒我啲嘢？我當下嗰刻我真係有咁嘅心態諗，但係後尾而家我已經知道唔係，你要諗下，你都唔相信嗰樣嘢，咁你都唔會去同佢有 connect，你唔相信呢樣嘢，呢樣嘢點會有個威力去保護到你？其實我覺得同埋佢都係一個修行人，佢唔會係去咁樣做，如果唔係佢都會有業障噶嘛。咁所以大家可能都係出邊求好多嘢翻嚟啦。咁其實真係要 connect 咯，唔係就咁求翻嚟掛喺度擺喺度就以為保護到自己啦。我都覺得就係話，如果你學習到一樣嘢而令到佢舒服，又就有得着嘅，你真係要相信同佢去 connect 啦，去學習啦。咁而可能就話有啲人話，我都想去其他地方去學習嘅，冇問題嘅，即係等於我讀書咁樣，我都去補下習。但係你要歸根究底，你都要學翻你自己應該要學嗰嘢，俾心機去學咯，就唔好呢度學下嗰度學下。你成日以為唔係啊，我因為求咗呢樣嘢先至得啊，我去嗰度又好掂啊。其實我話聽到最後，所有嘅嘢，我哋想求嘅嘢都係我哋個念。係之前你都有講過啦，其實我哋你去求，我當去拜黃大仙、拜車公、拜乜嘢，源自都係你個念，都係用你自己嘅福報去換翻嚟。係啊，其實冇嘢係免費嘅，記住。跟住咧嚟緊就清明啦，咁我又想問下，其實好多人燒衣紙啊，咁係燒衣紙嘅時候，係咪真係好多眾生喺側邊睇緊嘅咧？係，以前我哋拜山咧，真係可能有桶就燒桶啦，冇桶咧你就會就咁喺度燒噶嘛。佢哋真係會喺度，跟住所以咧冇見到有陣時旋風係啦，點解會有旋風？係啦，我都唔知點解旋風喎。總之佢哋就係咁樣啦。咁同埋我以前咧都係好似啲衣包啊燒咧，我都會係。我媽媽要我哋咬個牙印嘅，除咗寫爸爸個名，仲要咬個牙印。佢話要打個印，頂人哋攞唔到，所以嗰次你話法師講係，所以法師你話法師話要指名道姓啊，係喎咁樣，我覺得又真係有原因噶喎。咁又係你唔寫俾邊個，咁係人都拎得啦。所以你見到7月咪周圍啲燒街衣，所以佢哋唔會寫嘅。點解咧？因為係俾眾生嘅，係俾所有眾生。因為嗱，其實應該咁講，喺我認知裏邊我都曾經去過其他地方，可能啲眾生有啲嘢係唔同樣嘅，因為我覺得係唔同嘅文化都會有唔同嘅。唔同樣係咩意思啊？即係等於或者可能嗰度係當係外國地嗰個衣着，可能有啲又唔同嘅。咁會唔會大家教派唔同咧？咁樣你呢樣嘢都喺度諗下，我自己喺度諗下，以前有冇見過啲乜嘢好特別？我真係唔記得，我要揭翻書先。真係要揭翻書，因為其實有陣時睇得太多嘢，行到出街嗰陣時，有陣時你真係唔知。我之前已經講過，但係有陣時你見到啲動作啊，或者跟住有啲人，原來嗰個人行過穿過去，你知原來
嗰個人走咗噶咯，我真係咁樣嘅。即係其實你真係有時分唔到佢哋人定我分乜嘢，未必分得到嘅，因為佢哋太清晰，本身係係啦，可能好新鮮啦。嗱，譬如一條街啦，有幾多個 percent 係 hello 咧？嚇，我又真係唔知喎，睇下邊度。咁紅磡應該 hello 多個人啊？咁啊未必，咁佢整得好多人。即係其實咧賣衣紙啊，賣官，即係賣呢啲佢哋需要嘅物品都有好多 hello 喺度嘅。我諗起啊，講一樣嘢就係、我以前咧去睇醫生，點解有陣時有啲醫生，點解個醫生牌嗰度有啲人以為係人，其實唔係，係啲即係原來係啲眾生依附喺佢個牌度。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我唔記得我問過邊個，佢哋解答翻我就係話唔係法師嘅解答㗎。佢話因為有陣時啲醫生佢哋都可能喺嗰個診斷工作診斷上可能出嚇，錯或者有誤為，或者就係呢啲眾生可能就已經係時間到啦，係佢醫治。咁啲眾生可能就係唔知咁多，即係所以見到啲醫生嘅牌匾嗰度有啲眾生係即係電哇！咁以後都唔去睇醫生就唔好挨住嗰啲牌咯。其實我都冇乜嘢，我都唔挨埲牆嘅。其實佢哋都會避我哋嘅，始終我哋係陽氣。意思係去邊都唔好挨住啲牆，因為佢哋通常跟牆走，係咪？係，即係其實就話，雖然我話係會喺條街度都會照行，即係唔係人哋話夜晚先多，咁夜晚真係會多，即係佢哋未必一定真係咁多喺日頭日光白白，佢哋都會挨翻一啲暗角位嘅。其實日頭夜晚都有嘅，只不過可能日頭係人多，咁佢哋都會避嘅，即係等於我哋參加啲法會活動嗰陣時，你唔好淨係諗住淨係得法師喺度，淨係得你哋一班善信喺度，其實都有好多眾生喺度。佢哋就黐牆嘅。嚇，佢哋會喺埋一邊好尊重地，即係喺咩場合佢哋會做翻咩場合嘅嘢咯。即係喺啲法會地方，佢哋好尊重嘅，係佢哋唔會搞震嘅，唔會頑皮嘅。唔會嘅。哦，OK，咁所以喺法會度好好咯，咪係啊，所以我覺得參加法會嘅人，只要大家如果用心去參加法會，你哋就去做多啲回向功德啦。呢個係真係幫到佢哋，亦都幫到我哋周圍嗰個能量體氣場嘅。好好。坦白去清明節，CV 節咧，佢哋就會喺度睇住我哋啦。係啊，仲有啲人咪會插啲紅蠟燭嘅。係啊係啊，我都唔知點解佢哋會選蠟燭，我到而家唔係好明。即係佢哋會食嘅啲蠟燭。係啦，好似食雪條咁樣。其實我係唔係好明嘅，即係如果有人聽到。即係又有啲敏感體質，我真係都好想知，因為我其實有啲諗，我呢啲問法師，法師唔會答我，但係我冇良行過。喂，你做乜選蠟燭㗎咁樣？佢哋係烏低身選嚟揸住啲蠟燭選，烏低身，即係啲蠟燭插喺度，點樣插佢就咁樣。係啦，烏低喺度選，係烏低。一個人選一支啊，定係幾個人選一支？唔係咁，我咧，因為係喺屋企嗰度見嘅，咁變咗人哋插咗兩支喺度咧。佢就踎喺度選，咁我見嘅時候佢一定插，佢唔會插兩支咁俾我睇噶嘛。我見都係插，即係拎咗一支喺度選。但係佢拎嗰陣時係你見到個形態嗰個係咁真係啦，我真正嗰支蠟燭仲喺嗰度嘅。係有啲鋪頭啦，啲餸啦，係咪好多嘅餸啦？咁你見到佢哋食都係個形態，佢哋拎咗嚟食定係應該咁講？啲燒味咧，佢哋係行埋去，佢哋係聞嘅，或者係舐嘅。佢哋係你舐係見到舐實物啦，定係好似頭先嗰啲蠟燭咁拎咗出嚟？佢哋會控埋喺度舐嘅，所以我覺得，喂，我諗斬料嗰個人咧，可能殺氣都好大，所以冇乜嘢頂得住，因為佢哋會行咗埋去嘅。即係其實咧，佢哋應該係索嗰啲味咯。咁所以另外話食餸飯嗰啲咧，咁其實就係你哋聽到冇乜嘢嘅。咁其實我諗咧，呢個係因為喺我學習上咧，只要分享嗰個即係你講嘅草分啦，分享功德俾佢啦。佢哋呢個係喺在世，因為佢哋人嘅身體係死咗，佢仲有人嘅意識係放唔低佢哋身邊嘅人，或者咁佢又見到平時佢啲新事物佢又睇啊，佢咪會索下咧，即係好似小朋友咁啊！咦，見到有好嘢食啊，去食下咧，但係佢哋食唔到。佢哋問係。可能問完就罷，係即係個氣場，即係可能感覺，可能做翻做人嘅感覺。係啦，即係等於可能人哋成日都話嗰啲叫做咩外星人啊，可能佢哋做嘅嘢就係一啲意識嚟嘅啫。咁因為我哋往生咗之後得個意識場嚟嘅啫嘛。好啦，咁臨逢清明節，咁我哋可以幫到祖先啊、往生嘅親人啊，我諗可能就係話去翻你相應嘅道場，做一啲善事。法事，然後回向俾佢哋。係啊，對佢哋會係最好咯。最好，但係就唔好話佢死咗好耐啦，我唔使做啊，唔係㗎。我爸爸50幾年，係呢幾年先見唔到佢。哎呀，我想問一樣嘢，應該問咩？你照講啦。
文華東方酒店嗰陣時，哦，我知有一個好好嘅歌星，我曾經都見到佢好細粒喺嗰度。即係點啊？佢都係4月嘅時候。佢走咗之後，你幾時仲見到佢啊？我都唔記得，總之係走咗嗰2年，因為我又唔識佢啦。即係如果你而家突然間講起，我覺得啊，可能都寫翻佢個名，做一啲功德俾佢先。係啊。咁因為我嗰次見到佢好細粒嘅，因為本來佢好高，但因為佢真人我見過嘅，我見到佢仲喺嗰度，咁佢仲喺嗰個地方，即係佢跳樓嗰度地方，仲喺嗰個位，係做緊啲咩咧？嗰度佢就喺度徘徊啫嘛。因為嗰陣時我仲喺嗰頭工作啦。咁佢開心定唔開心？唔開心，唔開心。咁但係就我都希望即係如果有佢身邊嘅人聽到，都希望佢哋做啲功德俾佢啦。咁而家喺咩度？我冇過去睇喎，我唔會。我聽日車你睇啊！冇。我覺得如果有喜歡佢嘅人都可以喺趁呢個清明節喺相應嘅地方用佢個名做翻一啲功德俾佢咯。希望佢快啲可以往生善處。投胎係啦。我知你講時仲見到佢啊？我嗰陣時，我已經見到，仲見到佢啊？嗰陣時好似都見到㗎。其實我唔記得啊，因為我記得係我見到佢。佢係03定04年走㗎嘛？咁十幾年仲喺度啊？因為我而家唔喺嗰頭啦。因為我想知道嗰個時段，譬如嗱，我識你講嘅時候，你仲見唔見到佢先？見到。咁即係10幾年仲喺度。咁希望真係中意佢嘅人幫下佢，因為其實如果自殺咧，係會不停咁樣做同一樣嘢。係，我都身邊有屋企人係自殺嘅，咁佢都係又不停咁樣。咁我都有見過佢個真人啦，我原諒咗佢嘅啦。呢個有機會希望下次分享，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原來唔好以為你嘅業障係唔知道就 OK 冇事咁樣，即係我唔知喎咁樣，原來去到咁多世，原來我個業障都會揾我咯。好，咁呢個留翻下一集啦。咁多謝大家收聽我哋嘅 Talk Hello Channel，下集見，拜拜。